好黐線！今日咧屋企收到箱榴蓮啦，我而家成間屋都係榴蓮味啊！冇人幫拖嘅關係啦，決定自己開榴蓮，好得，好香啊！戴手套先，手套好似薄得滯，唔緊要啊！哇，吉過都上網睇過咧，非常之簡單嘅。見唔見到呢個星位啊？插把刀入去。跟住翻佢嗰條線嘅位咧，插把刀落去，吉到件衫啊！撬開佢，撬，哇！喂，我真係開到啊 ！Oh my god， 好靚嘅榴蓮肉啊！哇！哇！一二三四五六房啊！你睇下，唔好啊！我都係換翻件衫。哇！今次呢個開榴蓮係成功㗎！